Hello， 大家好，嘉欣啊。咁上一集咧，同大家提到遠洋新天地月中會加推我哋23棟嘅。咁而家開發商提前通知咗我哋，樣板房出咗嚟啦。咁我哋而家嚟拍一個90平方嘅新嘅樣板房俾大家睇睇下。咁呢度係入戶嘅，呢啲嘅話就係因為開發商全部係大裝修交付㗎嚇，但係今期23棟嘅裝修係有所升級，同埋顏色色調嘅話，亦都做咗調整嘅。咁所以呢個見到我哋入戶嘅大門啦、門鎖、門嘅顏色，同我哋睇21棟係有少少區別㗎嚇。咁同埋呢一棟咧升級咗裝修，仲可以有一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嚇，即係有個面板，呢度可以控制翻我哋一個冷氣機啦、窗簾啊，呢啲全部都會有嘅嚇。咁下邊係一啲智能面板，同埋而家我哋睇呢個位置睇到廚房嘅位置。咁廚房嘅話，呢個推拉門都係升級咗嘅，咁就係一個質感非常之唔錯，同埋質量非常唔錯嘅一個推拉門嚟嘅嚇。咁同樣嘅話，佢交標亦都係4件套嘅，即係我哋洗碗機啦、燃氣灶啊，咁啲全部都係有嘅，但係佢就係面板嘅顏色咧就唔同咗，會淺色少少嚇。咁呢個都可以睇一睇。咁出到嚟嘅話，呢個係我哋客飯廳同埋客廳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天花地板做好咗嘅。咁我哋地板嘅顏色會淺少少啦，同埋呢個磚嘅尺寸 size 會大啲嘅，咁就睇起身會大氣一啲嘅。咁吊頂嘅位置都係有嘅嚇。咁同埋交標嘅話會有一個冷氣機啦。咁呢啲氛圍燈其實發展商都同你做好咗嘅。咁再過嚟睇睇，呢個係客廳嘅，客廳開間大概就3米4左右嘅90平方嚇。咁呢個咧就係新增咗一個背景牆，亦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就呢個都係一個亮點嚇。咁而家咧大概我哋係6點鐘左右，所以望出去嘅景觀咧，望出去嘅話就係天黑咗啦。但係呢一棟我個人覺得嚇，咁23棟嘅視野景觀同21棟比咧，其實呢個景觀可能會差少少，因為我哋之前睇20棟嘅話，望出去嘅就前面冇咩遮擋嘅，但呢個位置就望住我哋前面嘅20棟同埋21棟啦。咁但係樓間佢都會有翻大概50零米嘅，其實都 OK 嘅嚇。咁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戶型嘅休息區，咁呢啲咧呢度咧我就建議大家都係主要睇一睇我哋裝修，因為戶型其實同87房係一樣嘅，呢個係3房1衛嘅。咁呢個係呢間屋嘅衛生間啦，咁呢啲係交標做好咗嘅，款式同埋顏色就會有少少唔同咗咯嚇。咁嚟到呢度係第一間房嘅，門嘅顏色都有調整嘅，同埋呢度咧，因為佢都係一樣係地磚交付嘅，但顏色會深少少嚇。咁南向呢間房係南向嘅窗嚟嘅嚇，平時白天嘅話採光肯定係冇問題嘅。咁再過嚟睇睇我哋呢間房啦，呢間第2間房就屬於都係陽台改造嘅嚇。咁佢呢一半係屬於贈送面積嘅，同埋本身陽台咁我哋改造完咧，佢發展商係幫你做咗封窗嘅，呢個一致型嘅窗嚇，所以採光係冇問題嘅。咁再過嚟睇埋我哋主人房呢邊，主人房嘅話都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空間嘅，即係格局係一樣嘅，咁可以放1.8米嘅大床啦。咁呢個位置就係做我哋衣櫃嘅位置嚇。咁呢個同樣係270度嘅一個轉角飄台啦，所以佢視野啊、採光其實冇問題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大致就參觀完呢個樣板房啦。咁呢度提到咧，就係主要係我哋23棟新加推嘅，同你升級咗一個裝修啦，即係裝修嘅顏色，我哋亦都可以個性化，可以揀一揀嘅，同發展商呢邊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而家同你升級咗一啲家居嘅智能系統啦。其實而家現時都好多人中意嘅嚇。咁重點亦都係呢個23棟嘅價錢都係好優惠嘅嚇。大概呢個90平方嘅3房總價大概只需要103萬、104萬左右就可以攞得低啦，同埋發展商有一個低首付嘅，最低5萬蚊首付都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。我哋而家過嚟睇埋呢個107方南北對流嘅3房嚇，呢個戶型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佢呢邊係2梯4戶，但係呢個位置咧就會有一個長少少嘅過道啦，咁你可以擺放一啲綠植啊，或者我哋一啲鞋櫃呢度都可以擺放嘅嚇。咁呢度亦都有窗，採光其實 OK 嘅。咁呢個戶型同我哋125方會有少少相似㗎啦，你可以理解成一個縮細版嘅嚇，但係佢該有嘅都會有嘅嚇。咁呢個咧就入戶嘅玄關，咁開發商做好咗鞋櫃嘅啦嚇。
咁入到嚟嘅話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啲智能家居個面板啦，同埋一個華為嗰個智能系統嚟嘅。呢度可以控制翻我哋冷氣機啊、窗簾啊，或者呢啲都可以控制得到嘅。呢個戶型咧就南北對流嘅3房，咁嚟到我哋呢個位置就客廳。咁呢個客廳亦都開闊翻少少嘅，大概去到3米左右嘅開間嚇。咁呢個位置就可以擺放我哋一個沙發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。咁佢做好咗一個背景牆㗎啦，咁同樣嘅話，我哋天花啊、冷氣機位啊、吊頂都做好咗㗎啦。地板嘅話就係呢個顏色嘅。咁到嚟咧，呢個係響22樓嘅，望嘅話其實都係一個高層景觀嚟嘅，而且呢邊咧就係一個山景下。咁遠處嘅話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東區啊、Coco City 啊，仲有嗰個富日城嘅一個地標點下，嗰個地標嘅商場。咁城市夜景其實都唔錯嘅嚇。咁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飯廳，咁呢個飯廳咧就都可以放得一個6人台、8人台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係連接我哋一個南向嘅陽台，生活陽台下。咁再過嚟睇睇我哋呢個廚房位，咁呢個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嘅，咁呢個就可以放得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下。咁呢度咧就同樣係交標係4件套嘅，即係我哋燃氣灶啊、洗碗機。嗰個淨水機都係配齊俾你嘅。咁再過嚟睇睇我哋休息區嘅一個3房，工位就喺我哋呢個位置啦，都係做好咗嘅嚇，交標全部係咁樣俾你嘅嚇，咁比較長嘅一個鏡面喺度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3房會對比翻90方咧，就會闊落少少，即係3間房嘅空間會比較大啲。同埋呢個戶型咧，即係佢2位啦，咁就方便少少嘅。主人房會有套廁，可以睇睇我哋第一間房嘅一個空間。咁佢呢個位置就放牆啦，咁就窗台喺呢個位嘅嚇。咁我哋再過嚟睇睇呢邊有個北，呢間係第2間房。其實因為而家呢個咧就睇唔到我哋外景，其實呢間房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同我哋客廳一樣係望山景嘅嚇。咁而且我覺得嚇，如果而家新家推嘅都會有樓層揀翻啲高層嘅話，景觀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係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就帶咗一個衛生間嘅，咁成個空間亦都會比我哋90平方嗰個會闊落好多啦。咁佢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呢邊就係一個衛生間嚟嘅，可以睇一睇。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07方嘅南北對流3房。咁呢個戶型其實現時嘅價錢都會比較優惠嘅，大概計落嚟咧就130萬左右嚇，比我哋90平方咧多20零萬。咁佢呢個戶型就可以做到即係大3房同埋2個套位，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嚇。咁我哋參觀完一個90平方嘅3房同埋107方嘅3房下，咁嘉欣覺得咧90平方佢得一個衛生間，亦都係一個缺點嚟㗎。咁107方咧預算又會多翻啲，大概比90平方多翻20零萬嘅。咁睇下你更加中意邊個啦？咁買樓其實都係睇餸食飯，睇自己預算嘅嚇。咁如果近期你都喺度關注緊我哋大灣區一啲房產嘅，不妨可以揾嘉欣，因為好多人過嚟買樓，佢唔知道呢個樓盤真正底價去到邊度嘅。咁唔同中介都可能唔同價嘅嚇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不妨揾嘉欣帶你睇一睇。